就係呢個啦，雞肉串呢個廿幾蚊嘅啫喎，24蚊。哦，有4串，有啲檸檬葉絲，我見到6串，4串，有番茄佢呢個麵，仲有3隻雞翼添，我見到。有啲咩好咧？仲喺度諗緊，按摩茶。仲有嗰個13蚊就係似香港嗰個係咪？好食啊嗰個！仲有大麥，香港好平，香港反而仲平過呢個添。呢個係啊13蚊一個，香港好似係7蚊雞。7蚊定9蚊唔記得。咁交關。哎呦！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又嚟到週末啦！一到週末咧，我哋啊嚟天河啊嚇，哇好鬼多人啊！今日個女介紹啊，我哋食泰國菜啊，對面多人到非常，我哋喺呢邊過去嘅，唔知有冇位啊？我覺得係冇位多嘅咯。嗱，停車場亦都係停滿晒啦，排住隊入去嘅又有啦。通常我哋正常啊，廣州人係唔會依家揸車嚟天河呢邊嘅。哇！常喺呢度排隊嗰啲車咧，都唔係本地車牌嚟㗎。啊，終於有一部粵 A 啦！前邊幾部咧都係外地車牌嚟嘅，又咁攝入去。咁啊天氣好啊，所以咧特別多人啊！哇，連呢啲都有添啊嚇！手機貼膜10蚊啦，都有得搞喎。係啊，係個女先至會過嚟嘅啫，真係我哋就唔係太過熱衷嘅。哇，多人到非常，都係後生㗎嚇。喺呢度過啊，直行啦，直行。我哋都係行翻呢邊過去。哇，感覺上咧仲多人咗喎，嗬！間都要排隊嘅喎。澳門牛雜啊，澳門牛雜好好食嘅，我知道。有電雞啦，有人啦，個日料店排隊排到咁喎。哇！而家5點啦，啱，仲坐喺樓下飲咖啡添。其實嚟過咁多次咧，今次算多人。好多人，仲多人過北京路咁嘅感覺喎。後生啊，仲開埋車入嚟添，唔知有冇位啦？我覺得應該係冇位嘅。我哋想食嗰間。好誇張啊！今日好介紹喎，原來點解今日咁多人咧？首先第一，平時都係好多人㗎，原來今日係陶喆演唱會，怪唔得啦！先行嗰度我哋行過先睇到，其實我哋真係唔知有冇講話陶喆淨係講得出名，同埋聽過幾首歌明星呢啲咁出名㗎啦，再出名啲嘅咧，其實我都唔知道佢會係今日開演唱會啊！個女咧就已經入咗去餐廳㗎啦，應該就喺前邊。食泰國料理嘅泰國菜，好吉喺度添。呢個係飲酒嘅，但係好似裏邊冇乜人。不過唔緊要啊，個女已經攞咗個位嘅啦，應該係呢間。仲有請勿大聲喧嘩。好少行到咁深入啊！會唔會呢度咧？係啊，就係呢度嘅。個女應該坐咗喺裏邊嘅。哇！好細間嘅小店咯，又係呢種裝修風格嘅，好似日式拉麵咁啊！點嘢食啦，不如。佢唔係一個人自己點餐嗰種㗎，係咁嘅。媽媽麵、冬陰功飯、冬陰功拋打飯，同埋豬頸肉。麵、雞扒飯，即係一人一個飯咁咯喎。我仲可以炒魷魚。呢個係一個雙人嘅。即係雙人嘅。你叫一個呢個，再叫一個其他嘅。咁我再睇埋其他先啦嚇。就無骨鳳爪啦、春卷啦、風味呢個係咩啊？雞肉卷、蟹柳拌麵。咁下邊呢啲單人份嘅又唔算話好貴，仲有奶茶啦、椰子水啦、豆奶啦、檸檬水，檸檬水要啊呢個。
於我哋就落好單啦，咁啊叫咗個香茅雞翅媽媽麵，有嘢飲嘅，椰子水啦、檸檬水啦、烤雞串啦，同埋拋打飯咯。咁如果主食唔夠，因為其實應該夠㗎啦，唔夠再算啊。之後咧，我哋經過地鐵站出嚟，哇！嗰度真係超級多人。我一個因為演唱會啊嚇，咁但係咧聽講啊，因為早幾日啊收到一個新聞啊，就話呢度咧要將樓下嗰啲商戶啊趕走啊，唔俾再做餐廳啊。咁喺4月17號咧有個公告㗎。係啊，剩翻可能飲品都未必有啊，佢唔想你打擾佢嘅生活啊嘛。咁所以咧，先頭我哋見到外邊咧都會貼咗好多嗰啲通知啊，咁話要安靜啊。咁但係如果大家有睇過我哋影片嘅都知道㗎啦。之前咪同個女嚟睇演唱會，佢喺香港翻嚟嗰陣咧，我哋夜晚12點鐘揸車經過，一樣都係咁嘈㗎。據說呢度無時無刻都係咁旺㗎。唯一朝頭早就冇咁旺咯。7、8點嗰陣，咁原來咧綠雲小區呢度啊係綠運，大家知唔知咩意思？就係講全國第6屆運動會啊。咁啊當時咧呢度咧係嗰啲運動員嘅住嘅地方嚟嘅，即係運動員嘅宿舍啦嚇。咁啊過咗之後咧就將運動會結束咗之後，將啲屋咧就賣咗佢。咁啊去到但係到2010年嘅時候咧，咁啊廣州咧就開放咗叫住改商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因為住宅就係住宅，唔可以用作商業用途㗎，因為水電都係唔同㗎嘛，要全部一齊同意先得㗎。正係因為咁咧，慢慢呢度咧，因為好近天河城啊，慢慢咧就變成一啲好多商業旺地啊，咖啡店啊、酒吧啊，又或者我哋而家今日嚟呢啲比較有特色嘅餐廳，即係非連鎖式嘅餐廳啦嚇。據說咧，足足有600個商戶啊，有啲係走鬼啦，有啲係正當咁樣經營。咁但係你好難避免就話客人會喺門口坐住等客啊、等位啊咁樣樣啊。就算而家外邊咁一樣坐到滿嘅，確實咧係對附近嗰啲居民係有滋擾㗎。咁啊一方面，梗係作為廣州，梗係想話旅遊業興旺啲，多啲人嚟廣州欣賞美食㗎啦。有啲唔同嘅咩，全部都係商場嘅話，梗係唔好㗎啦。使乜嚟廣州㗎？但係另外一方面咧，喺度住嗰啲人咧真係好陰功㗎。咁啊最尾結果係點咧？咪全部就係搬嚟呢度咯。我自己咧都有個親戚啊，其實好早已經搬嚟咗呢度㗎啦，賣咗佢，跟住搬去東圃嗰邊住。包括老婆都係有個同事咧，以前都喺度住㗎。咁又真係好影響㗎喎嚇！咁嗰啲餐廳咧，咁肯定係會有油煙排放㗎嘛。咁對住人哋嗰件衫喺度晾衫，全部都係油煙味，咁啊長年都唔敢開窗嘅，好鬼陰功㗎。好，我等我哋嘅嘢食啦，等陣再帶大家出去睇下有幾熱鬧。啲送上嚟嘅就係飲品，呢個係我嘅椰子水。咁呢個咧就係泰奶啊，綠色嘅。佢呢個咧係檸檬水，佢嗰個最平，6蚊係嘛？哦，即係你可以6蚊喺度坐喺度飲。喺我哋平時去嗰間咩 Shake 啊，哇！嗰啲好貴啊，要20零蚊。喺呢度嗱，好似老婆咁一杯6蚊嘅飲品啊，你未必叫個飯嘅，咁啊淨係叫個蝦肉串都得㗎啊！呢個就係呢個啦，雞肉串呢個20幾蚊嘅啫喎，24蚊哦。有4串，有啲檸檬葉絲，我見到6串，4串6串咩？4串嘅嚇，雞肉串。咁仲有個拋打飯，呢度又有1串嘅。呢度肉碎啦、飯啦，同埋泰式蝦片咯。好，我啊分配到呢個飯啦嚇，呢個你試下個蝦片。早知唔要拋打飯啦，其實我唔係好中意拋打飯。唔使啲肉碎，呢啲上邊應該係金不換係嘛？會叫做我中間仲有個飯咯，都唔算太油，還可以。
我啲肉又唔會太乾㗎，我唔中意包打飯原因咧，我就唔中意太乾嘅啲飯。唔係啲飯，係啲肉，佢唔會太乾。啲米都好靚。我呢個比想象中好好多。泰國米嘅梗係靚啦，不過呢度唔係泰國，佢應該都係用翻泰國米㗎。呢個女呢度咧就係麵嚟嘅，媽媽麵係咪啊？好冬陰功嘅。係啊，點解會幫我點一個咁嘅飯咧？泰國唔係食呢啲嘅咩？我寧願要個雞扒飯嗰個。不過如果唔係，不過如果咧講到正宗咧，其實應該係呢個飯先至正宗過嗰啲咖喱雞扒飯。係真係幾好味嘅，飲啖湯試下。哇！酸酸甜甜，有辣味，有椰奶味，幾過癮。原先我哋都諗住會唔會抽個時間去泰國行下咁，但係近期又有新嘅新聞啦，都係唔可以搞，係啦。唔好去泰國啦。唔好住嘅。個女啊，個水字都俾人拉咗。有番茄佢呢個麵，仲有3隻雞翼添，我見到。哇！呢件味啊，嚟試下呢個，呢個係雞肉嚟㗎。呢個，都幾嫩喎又，都可以，好香濃嗰啲香茅味啊，好香啊！都可以嘅。但我見佢冇嗰啲泰式炒米粉嘅，即係嗰啲咩白泰嗰啲，都係飯同埋媽媽麵。越嚟越多人嘅餐廳，因為預先上網攞號碼㗎，排隊啊，即係嚟門口排隊。因為其他有啲鋪頭咧，佢係可以預先上網攞號碼，係嘛？不過呢度實在太多人啦。仲有一個情況咧，就係點咧？以前啊，仲每個星期咧，唔係每個星期，隔個星期咧有波睇咧，即係中超啊、恒大嗰個年代咧，但凡波睇咧，呢邊都好旺嘅。睇波前、睇波後，梗係過嚟飲飲食食㗎嘛。咁又可能會有啲外地嘅客場嘅球迷嚟到，因為廣州都係好自由嘅，唔會話你係對方客場球迷嚟到我就對你有咩不敬咁，就唔會嘅。咁咧到依家咧就演唱會經濟一個月你起碼有一場演唱會，上次落大雨嗰陣係薛之謙係嘛？落住雨都要睇。咁有一場好似話係雨太大，所以腰斬咗。咁又近地鐵站，又近啲潮流玩意，所以咪咁旺啦。哇！咁鬼多人排隊啊！老闆娘都係潮汕人嚟㗎，咁都幾好食嘅，真係好火爆啊嚇！同埋咧，我哋想再其他嗰啲餐廳咧，其實都係要有啲難度咧，因為都好火爆嘅。咁你話係啊？你話喺度住咁真係攞命唔攞命啊？係啊，嗱，影相嘅又有啦，喺度
健身嘅又有啦，樓上係住宅喎。咁你真係有辣有唔辣啦？同埋冇電梯喎。係啊，但我哋睇咗好耐啦。先至發覺原來冇電梯嘅。啊，同埋我哋頻道有一個好忠實嘅觀眾咧，佢出國之前移民之前咧就住喺呢度㗎啦。可以想象一下咧，佢出去嗰陣應該未有咁熱鬧嘅。如果而家仲喺度嘅，可能都已經揾地方搬咗佢啦。啊，因為賣咗，因為租咗嘅咧。咁同埋咧，去到夜晚黑啊，有居民啊仲測試過啊，話分貝高到85分貝啊。咁嗱，咁你就算唔係啊咁樣嘅。影下相啊，咁啊坐晒喺樓下。你話如果我住喺樓上都幾攞命啊，因為咧嗱，你話2樓咧都仲可能係租得到俾其他商戶，可能都仲會租。2樓以上嘅難啊！你叫個客走上去3樓玩貓啊，咁佢不如唔玩好過啦。我而家先發覺係冇電梯喎。係啊，冇電梯㗎。真係。咁真係好玩啦嚇！好似嗱呢啲咁樣，佢哋已經係都算幾安靜㗎啦。唔係夜晚黑咁樣，同埋咧呢種輕食店已經算好㗎啦。佢最多坐喺樓下㗎啫嘛，佢唔係話煮啊辣啊咁樣噴啲煙啊咁㗎啦已經。哇！食咩㗎？呢個係唔知食咩嘅，食韓式同埋日式㗎咯。另外咧就租喺呢度嗰啲後生又話，咁啊又真係喺度租嗰啲後生㗎。喂，就係貪呢度咩都有啫嘛，一落樓啊有得食呢啲最有本土味道嘅餐廳。喂，大佬唔連鎖㗎喎，梗係咁樣先好啊！連鎖嗰啲我使乜專程嚟你廣州食啊？佢最主要啱唔啱先？商場嗰啲冚得連鎖。係啊，商場嗰啲你翻到去長沙嗰啲同埋喺呢度嗰啲一樣嘅，咁我點解要專程嚟你廣州食啫？又或者嗱，譬如話我係一個陶喆嘅忠實 fans，我等咗好耐，我終於睇到佢演唱會啦，撲到飛啦。咁專程我喺長沙嚟到啊，同我喺長沙食到嗰間一樣嘅，咁你真係嘥氣啦，係嘛？嗰啲咖啡店咁好超咁樣坐住喺度，尤其日式啊特別多㗎嚇。咁啊，但係如果萬一真係立法啦，全部都唔俾喺度做，假如係咁樣先啦嚇，咁你人氣都冇喎。呢度咩？呢度做咩啊？呢度關晒門咯，警務室啊，警務室門口都仲要調解處。調解處，唉。何解？係啊，聽講話因為嗰啲調解啊、油煙咋投訴啊，1個月啊，月均係30單啊。300單啊！30單，咁啊又或者係消防通道被佔啦，嗱，好似呢啲咁樣係嘛？即係我唔知呢個係咪消防通道啊？同埋咧，佢嗰啲住喺附近嗰啲慘啊！係啊，嗱，好似住樓上咁咧，電梯又冇。我真係唔明，我真係而家先發現佢原來冇電梯喎。係啊，我諗就算有都唔會係太多住宅有啊，嗬。係咯。咁啊天河咁啊，大佬我哋嗰啲咁舊都裝咗啦。係啦。哦，有啦。哦，見到有一個啦，見到有一個。有啲。反而係唔係間有？反而去到江南西就多啦，好多。即係唔係間裝得到？下有一間咖啡店咁啊，坐晒喺度。嗰啲茶餐廳就都唔算多㗎啦，已經。嗰仲見到恒大中心添，又或者居酒屋咁啊，下邊係喺度影相咯。係啊。咁啊，話説啊，因為廣州係一個旅遊城市啊嘛，早排啊有好多遊客啊去到嗰個哇爭啲揼穿個頭啊，真係死啦！去到嗰個華僑新村嗰度影相啊，咁影相嗰個商戶咧，被影相嗰個商戶咧，要掛塊好恐怖嘅牌喺門口，咩計劃生育啊嗰啲咧，咁樣防止人哋影相咯，真係陰公。我哋都反覆強調啊，雖然話嗰個規定啊唔係新嘅規定，因為有火你啦，嗰啲標語啦。嗰個規定咧就話6月1號之後咧，咁啊新規就之後咧住宅就唔可以做外賣經營場所啊。對於呢啲住改商亦都係收緊啊。咁其實咧陸運小區呢度咧並唔係一個孤例嚟㗎，成個廣州咧，其實都係會咁樣做嘅咯。呢度做乜嘢啊？仲做員工宿舍添，因為附近可能佢嗰個喺個商場翻工嗰啲員工，咁佢3班到嘅餐廳咁啊點辦咧？員工宿舍咯，租咯，6000蚊，大陽台，
咁你點辦咧？上邊嗰啲居民咧，其實好多都可能仲係員工宿舍嚟㗎啦嚇，即係真係老廣州都未必仲會再住喺度㗎啦，咁咯。我咧亦都係冇辦法之中嘅辦法啦。冇一般就買咗樓嗰啲走晒。係。咁啊，熱食嗰啲餐飲咩牛雜啊、火鍋啊、燒烤啊、炒菜咧，咁佢許可證到期咧就唔會再續㗎啦。充其量咧就做下咖啡店啊，或者先頭嗰啲泰式啊咁樣嘅啫，也就僅此而已啦。咁事實上我哋行咁耐都見到啊，真係唔多見話有好多嗰啲爆炒啊、大排檔啊喺呢邊嘅，其實近翻。體育東嗰邊係會多啲嘅，間又係食乜嘢咧？呼嚕應該係日本嘅吧嚇。咁啊，做咖啡啊、餐飲呢啲應該係唔受影響嘅。呢啲輕食嘅咁樣坐住喺度應該就唔受影響嘅。都6週年啦，已經做到。咁啊，如果有啲樓上鋪啊，更加唔受影響嘅咯。呢度係食又係泰國嘅。炸雞，但係佢上面寫住黃埔轉讓咯，又係泰國嘅。咁啊，隔離就係食甜品嘅咯，已經算少㗎啦。其實我哋過翻去睇大灣雞嗰邊咧，仲旺啲啊！哇，好鬼多人㗎喎！我係咪個個都係嚟睇演唱會㗎？嗱呢度又有黃埔招租啦，前邊咪就係啲居民樓咯。咁樣硬樓梯上去，大家睇下。呢啲係90年代初、80年代尾、88、87年嗰啲起嗰啲屋嚟嘅，你睇下舊到，哎呀又冇電梯。其實啊，如果唔係因為有下邊咁多呢啲咁新派嘅餐廳咧，其實應該係人氣好一般嘅啫。係因為想徵收。想徵收啊？呢度邊個地產商做得到咧？因為佢條中軸線啱啱。哦。咁嘅，因為咧廣州咧就好講中軸線嘅，無論從以前到依家都係㗎。咁依家條中軸線咧就啱好穿過呢度，所以咧就想呢度活化起身，做啲更大嘅商業體咁咯。哇！嗱，你話住喺樓上咁啊，真係都幾麻煩啦嚇！食韓國嗰啲湯飯啊，全部都係咁樣。嗰時我哋食嗰個拉麵又係話啲粉喺度啊。同埋入邊咧好細，好窄㗎，仲窄過去香港茶餐廳得多啊！係啊，佢咁啊3房1廳或者2房1廳咁嚟嘅啫嘛。因為人哋個餐廳啱啱開始做嗰陣咧，佢唔知道會做咁大㗎嘛。有電梯嗱，有啲有，係有啲都有電梯。呢一棟咋，先頭我哋睇咪又係呢一棟有電梯咯，其他都唔係咁多嘅。好似又唔係好。嗱，呢度又有一棟咯，咁樣收埋喺裏邊嘅。即係唔係話棟裝得到咯？你要全體同意先得㗎。係，如果唔同意咪咁樣咯，硬樓梯硬上去，好攞命嘅。係啊，嗱呢啲咪冇裝咯。嗱，好似呢啲福鼎肉片炸咁咪，你咪唔俾佢做咯。佢未必係唔好生意或者蝕錢㗎，就係唔俾佢做咯，投訴咯，投訴到佢做唔到為止。咁當然我估㗎咋嚇。即係點講？喂，天河好鬼多，你哋都唔去租，可能係覺得。係啊！係啊，春夏秋冬幾慘。個個嚟晒呢度，係啊，最慘係春夏秋冬啦。唉，地鐵又方便，嗱呢度啲樹又咁多，係咪？蚊蟲都多啲啦。其實梗唔係啊，到夏天好舒服嘅，同埋始終都係你如果全部都係一樣嘅話咧，人哋唔中意啲後生。好似呢度咁啊，呢度食咩？呢度食四川嗰啲啊，係嘛？哦，按摩上2樓啫嘛。樓上係按摩。所以話唔得啊，有意見啊。梗係有意見啦！如果你住嗰度啊，日日就係樓上行過都係啲陌生人嘅，你都有意見啦。即係對於我哋嚟講，嚟多個地方行下有鬼所謂。係，即係作為我哋廣州人，我有乜所謂咧？㗎係咁涼薄㗎啦，咁係咁㗎啦，係咪先？你唔燒到埋身咁，梗係咁啦。我哋嗰度要爬山嘅，梗係冇人上去搞呢啲嘢啦。有都做唔掂啊！呢度唔同啊，近地鐵啊嘛，地理位置又方便。嗱，一龍拉麵啊，上次我哋咪食呢個咧，記唔記得？搭埋張台喺門口食，多人到。係啊。等就等到傻。2樓啊做插花嘅。跟住咧入
邊咧有好多又好狹窄，好狹窄。即係佢以後要咩嘅就係呢度咯。你寫個牌請勿大聲喧譁入。冇用㗎，係咪？即係一樣仲係裝修緊。就算佢唔做嗰啲好大油煙㗎啦，得未啊？咁你人行就有聲㗎啦，係咪先？係話以後係唔俾做呢啲熱嘅嘢。哦，即係咖啡店、奶茶店就得。哇！嗱，你睇外邊熱鬧到，我哋而家咧就諗住買啲嘢飲下咁嘅，又再睇下有咩變化咯。雖然我哋就唔係話好熱衷嚟呢邊，咁但係咧，如果你話真係因為政策嘅原因消失咗咧，咁我哋都多多少少都會有啲遺憾嘅，因為始終咁多樹木啊。還翻個安靜俾佢咩？如果唔係喺呢度做咧，佢就搬晒去我哋屋企建設六啊？唔係建設六未得㗎，未整好啊！建設六啊！建設六就有潛質做呢啲啦嚇。本來人哋建設六就原先就係咁嘅，建設六冇咗就搬晒過嚟啫嘛。搞到啊，彎鬼晒啫嘛。係，不過差唔多搞掂㗎啦。哇！前面仲有阿哥哥喺度打羽毛球咁叻啊！哦，如是冰室啊！上次就係嚟呢度，啱先我哋食緊嗰個飯嘅時候咧，都想試呢個嘅，但係攞唔到號咯。150個號啊！就啱先話想食。係啊，如是冰室啊嘛。呢度兩間都150個號嘅老細，開心到不能再開心啦！喂，呢度啊勁喎，呢度打羽毛球嘅竟然可以，真係好難得啊！又係食咩？又係泰國喂，咁多泰國麵嘅而家呢邊。哦，係喎，泰國麵喎，好生啊！請勿大聲笑啊！有鬼用咩？越秀集團服務啊嘛，係啊！你冇用嘅，就算係幾靜都好嘅，佢哋已經係算守規矩啊啦，啲後生唔似以前嗰啲咁。又話攞喺度賣菜，係啊，已經算後生㗎啦，唔係已經算安靜㗎啦。亦都算後生。亦都算後生。嗱，擺我哋喺度咁都一眼望落冇咩人帶過我哋啊嚇。好彩個女帶我哋嚟嘅，如果唔係都唔知點收科。呢個就係先由我哋經過嗰個餐廳啦。咁鬼火爆嘅，點解會？其實你話精彩到無與倫比又未至於啊，嚇。普通啦，係啊。嗱，嗰度寫住咩啊？街坊齊出力，家園更美好。咁點出力咧？又請問，即係我啊唔係咁負面嘅人嚟嘅。咁但係事實上你係做唔到咁，咪點出力咧？即係大家忍下咯。咁仲有呢個啊，有啲仲好過分㗎。請勿在此停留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之前有人掉嘢咯，嘈住佢啊嘛。阿伯喺樓上唔滿意，佢掟淋花都得㗎，佢唔掟嘢落嚟啊。淋花我日日淋，係咁淋。咁咯，所以咧有啲鋪頭要有個棚嘅嚇，仲有嚴禁踩踏綠植，即係有人踩踏過啦，係咪？同埋仲有大灣雞咯。大灣雞指定你發達。咁但係你話過癮唔過癮又真係好過癮嘅後生，你為咗咩得㗎？係咪先？梗係嚟呢度坐下㗎啦。商場嗰啲，一來商場會焗，商場好焗啊。二來啲嘢食千篇一律，係啊。係咪？呢啲係啦，會有格調啲，淨係都唔好講話啲嘢食啦，淨係你打個卡影張相都同人哋唔同啦。商場嘅唔同啊。係啊。商場連鎖到啲資本啊混亂。係啊，你又同長沙嗰間一樣，咁有乜謂咧？呢邊又再細睇一下啦，真係冇電梯嘅喎，嗰啲屋。有部分有。部分有啦，收得好埋咯。係啊，收得好埋咯。咁1樓嗰啲係最高興㗎啦嚇。咁你話以後真係要轉型啦，咁有好多喺呢度嗰啲寶藏小店又真係會冇咗，咁啊慢慢即係冇咁旺啊，咁啊究竟係咪一件好事咧？究竟係冇晒嗰啲人氣好啊，抑還是係安靜好咧？咁就唔知啦嚇。咁究竟以後會變成點咧？評論區話俾我聽。哇！10萬蚊一平方，係啊。10萬蚊一方。租都要，哇！
係啊，無論係業主到其實政府都係會有得益嘅，因為如果你嗰間屋唔係賣10萬蚊，因為佢啲屋值錢咧，其實稅收都會多噶嘛，賣嗰個又要交稅啦，幫人賣嗰個又要交稅啦，租嗰個又要交稅啦，每一個環節都係稅嚟嘅，賣嘢食嗰個又要交稅啦，好多外賣哥哥咯，咪入到嚟呢度攞餐咯，咁咪都有佢哋都要賺錢㗎，係嘛？嗱，至於呢度係調解中心啦，係嘛？但係今日休息咯。因為都好難，因為本身佢嗰時呢度咧又允許佢住底。係啊。你而家又反悔。又冇得咁樣反口㗎，即係你話大油煙喺度炸大魷魚咁樣啊，梗係唔得啦。但係而家睇落都冇啊，有邊間係好重油煙㗎？我暫時未見到。啲簡餐。係啊，有飲下咖啡啊，食下嗰啲比較多嘅真。泰國菜，就係人太多。個人有人又話人多，冇人又話驚冇人，又咁唔得㗎噃，係咪先？哇！連嗰啲黃埔招租下邊都咁多人坐住嘅，嗰度又係食嘢嘅。先頭坐喺我哋隔離嗰個，你飲兩杯嘢，再擺個手提電腦咁啊，坐住㗎啦。嗱，最嘈其實係呢啲，嗱係咪一路開一路鬧，嗰啲粗口，咦不堪入目。係啊，嗱你睇啲後生幾安整行咧，最嘈係我哋嘅，除咗先頭嗰個。其實都好高素質係啊，咁我希望一方面又可以保留到有佢嘅特色啦，唔好咁千篇一律嘅同時，又可以安靜啲咯。嗰種就可能唔得啦。係。即係熱食啊嘛，唔係熱食嗰啲，咁同埋咧，亦都不得不考慮一樣嘢咧，就係嗰個消防都算還好嘅。嗱呢度有電梯。即係試過幾次㗎啦。因為我哋係嚟到最旺嘅地方啊，呢度就影相打卡㗎咯。7,000啦，最平嗰個。哦，係咯嗱。6,000到8,000。係咯。6,500到1萬。係咯。你搞咩啊？呢個仲要搞啲活動添，你話想唔旺都唔得啦，真係。呢個係搞啲咩活動啊？炸雞扒。仲有賣呢啲咩啊？呢啲係 BBQ 烤肉，官方搞嘅，咁嘅喎。呢個現在才招到300多號。呢個係黑鴨煲嗱，好明顯啦。呢啲咧官方搞嘅咧，真係唔夠裏邊嗰啲餐廳咁吸引嘅。呢啲大佬，呢個咁其實都可以嘅，但係佢係冇食物供應嘅咯。呢個係食豆腐嘅，呢度咧仲會有人賣私煙嘅喎。係啊，喺內地咧，即係同香港唔同㗎，佢真係賣煙嘅，未完稅嘅。咁但係咧警察先生係唔干預得㗎。係啊，咁有趣嘅噃。哇！我唔食啊。呢個係牛角包。布丁包啊！喺香港咪過呢種類似，即係右下角嗰個啊！抹茶布丁包，呢一個之前喺香港買過食過㗎啦，右邊嗰個，但係裏邊好多人咯。嗰個咧就係我先頭所講嘅演唱會嘅，咁咪借住呢個演唱會，然之後推廣美食咯。係啊，食啲咩好咧？仲喺度諗緊。抹茶。仲有嗰個13蚊就係似香港嗰個係咪？好食啊嗰個！仲有大牛角包同埋呢啲丹麥鹼水結。超級好食，但係我唔知呢度關於香港。香港嗰個好食啊！我而家我都未記得2年前食嘅呢啲係。依家都仲掛住。好黃。要一個嗰個法式布丁嗰個。買咗5個包58蚊，因為佢買4送1啊嘛，點都減到夠為止嘅啦。個苦惱就係你買咗啲嘢食咧，其實你係唔知去邊度食嘅，你係要揾個位嘅咯。咁所以咧，先頭嗰啲鋪頭啊，飲奶茶嘅鋪頭咧，
其實就係有呢個好處啊！你坐低飲杯奶茶咁啊，可以坐住慢慢嘆咯。於嚟到呢邊近翻天河路啊，近翻天環廣場啊，更熱鬧啊！我諗呢度都應該冇乜住戶喺度住啦吧？話都唔係喎，都有喎。你話先頭我哋食嘢嗰度咧，係稍為安靜少少嘅，那麼一點而咧，呢度就真係唔係使至安靜啦。正如之前所講，我哋12點經過都仲係塞車嘅。呢個咧先頭佢因為佢唔中意食泰國菜啊。唔係唔中意食，係啱先嗰時係好飽。啊，先頭佢太飽啦，就咩都冇食。係啊。淨係食咗2嚿雞翼。係啦係啦。啊，佢食呢個。我想食呢啲。係你食啊？哇，好靚喎！哇！嗰個咁。有冇香港嗰個咁靚㗎喎？我覺得應該冇嘅。食過香港好平。香港反而仲平過呢個添。呢個係啊，13蚊一個，香港好似係7蚊雞。7蚊定9蚊唔記得。咁交關。哎呦！麻麻地。哦，即係又貴過香港，即係難得同一樣嘢可以貴過香港㗎嚇。貴過香港，但係冇咁好食。竟然。哦。嗰啲我先買，記得4點定5點要你排好鬼咁。蛋味都有，但係個包就根本唔係嗰回事。啊，唔夠奶味啱。誒，你問呢啲多餘嘅，但係都仲係識喐嘅嚇。咁啊呢度打完折圍到10蚊個咯，你當係。咁嗰啲靚啊！嗯。香港嗰個用得啲料靚，一致認為香港嗰個好食得多。唔好講價錢先，唔好講價錢。嗰個我哋攞到翻深圳燉到爛晒啦，都仲好食喎。係啊，好鬼正。係啊。先頭想買呢個就係個女睇見佢想睇下係點嘅，一搣開咗佢睇咗，跟住唔食啦，我食。唔係佢嗰個好脆，好似就喺屋企燉蒸嗰啲蛋出嚟嗰種樣。人哋嗰個香港嗰啲係實嘅，搣開都係實嘅。唔係呢個都似喎，香港嗰個係啲味濃好多㗎，奶味濃啲啊。奶味啊，一食就知。嗰間叫咩名話？唔記得。唔記得咗。加多蘭真係。好似係油尖旺油麻地係嘛？有一間飲品吧，好飲到啊！邊間？因為嗰次飲嗰間又喺香港，又係行咗去嗰度，記唔記得？邊間？好飲到鬼！唔記得。係咪有個叮？係啊係啊。哦，即係有個車哦。喺叮叮車。邊有叮叮？唔記得啦。係飲乜嘢啊？梳芙梨。差唔多啦，係啊，揼下嘅嗰邊。哦，又係油尖旺嗰度嘅。係啦，嗰邊真係好鬼多呢啲好。仲有呢個鹼水結。佢呢個仲比較脆。我哋又唔係特登㗎嚇，咁啱聽到嗰2個環衞工人傾偈啊。咁啊一個咧開住電雞嗰個咧就應該係資格老啲嘅。咁後邊嗰個咧撈住掃把嗰個係資格淺啲嘅。好鬼陰功啊！佢話：唉，做到都唔想做啦，工都唔想做啦。另外一個就係你做得呢行係咁噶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先頭嗰個拎住掃把嗰個姐姐咧，就喺呢度行入去喎。因為其實裏邊咧就係佢哋嘅工作間嚟㗎。咁包括有啲人咧，有啲食客咧拎住啲食物咧，咁問佢啊，姐姐好客氣啊，我哋調去邊啊？咁佢都已經好晦氣話：你調翻去餐廳門口啦。咁但係你冇得怪人哋嘅，真係好辛苦睇得出，好陰功。咁安排咗嚟呢度，唉，都係。所以咧，先頭我哋講個話題咧，就係你可以從幾個方向睇啊。第一個，如果係作為食客嘅，梗係有呢啲地方好啦。唔算話勁好食，但係全部都集中埋一齊，有得俾你揀，後生梗係中意㗎啦。咁啊，第二個咧就係住戶啊，住戶都佢又你話佢完全冇得益又唔係，起碼大佬其實嗰間屋10萬蚊咁舊嘅，佢真係幾靚啊價錢。咁但係就環衞工人就陰公啲咯，咁啊做到都環衞都話唔想做啦。係啊。至於老婆咧就話呢啲始終都係香港好，係嘛？係啊。冇辦法。嗰間啊。係啲料靚就唔會差得去邊嘅啦。就算即係好似我哋廣州食雞咁啫嘛，你清遠洋山雞同埋嗰啲速成雞都唔同啦，係咪？一樣係咁嘅道理嘅啫。我哋繼續行下睇下有冇咩得意嘢，如果冇誒再去第二度行下食下咁咯。咁係幾過癮嘅，同埋我見到好多人買呢個臭豆腐啊！呢度仲有一個好感人嘅故事，但係其實我今日見唔到啦，就係有一個
嚟自甘肅嘅尿毒症病人啊，佢喺度賣魚蛋啊，咁都睇上去應該都生存到㗎嚇。係啊，亦都唔係賣好貴嘅，亦都唔係攞自己嚟賣慘。咁啊，甘肅尿毒症病人喺度賣魚蛋，一個好勵志嘅故事啊！對呢個包有啲感想啊！香港好食過，其實都估到，但係估唔到香港其實仲平過呢度，係啦，係嘛？因為你食嗰啲好嘅之後咧，就會有對比啦嘛，包括價錢啦，各方面。其實呢種嘢咧喺咩嗰度都有，喺邊度？平價嘅。哦，喺德政路嗰度係啦。咁佢包裝下好啲咁啦。平價啲嘅，但係咧就咁啊，梗係就一分錢一分貨啦。不過講好食啊，香港嘅香港好，真係抵食好。啱。係啊，又話咩啊？商務局啊，嚇文旅局啊，一齊嚟推廣啦。嘅合作媒體係電視台啊。電視台呢啲係政府嘅喎。其實咧，管好啲嗰啲煎煎炸炸就唔好搞啦。亦都我都見唔到有搞，係咪？其實嗰啲輕食嗰啲啊，買麵包啊、奶茶應該冇問題嘅。啊，食嗰個開心得嚟，又有錢賺，咁唔好咩？啊，咁難得先打造到咁樣嘅氛圍，因為廣州咧從來都唔係政府牽頭打造嘅，政府只不過係幫下忙啊咁解嘅啫。係啊，你好西華路咁樣牽乜鬼頭啫？冇嘅，從來冇牽過頭嘅。自發嘅，通常牽頭嗰啲都唔係好掂。我哋喺正佳廣場行下，你話即使啊係冇錯啊，嗰啲外賣係會比較急，咁但係你冇佢，人哋個鋪頭又支撐唔得到落去，咁又唔，你話有邊個有問題啊？又唔能夠咁樣講嘅噃，係咪？嗱，都已經係圍住晒，該做嘅都做咗啦，咁啊都係咁冇辦法㗎。我哋喺呢度出去啦，我哋去前邊正佳廣場行下。好多係呢個廣告，全部臭豆腐咯，呢度飆晒煙咁嘅臭豆腐咯。嗱呢啲就要，哇！臭豆腐哇！嗱呢啲啊要管啊，真係。你可以賣臭豆腐，但唔好賣咁臭啊嘛。話唔得話要啊，係啊，行快啲先啊！我哋都攞嚟着火，暈暈地添，聞到我，唔係好新嘅，仲舊過我哋嗰啲啊！我哋啲90年代呢啲85、86咯，到87定86啊，係嗰幾年㗎啦。8幾年啦。咁啊，運動員就喺度住，體育館就喺對面，而家體育館開演唱會，係咪？就係真人 show 啊！哇，連洋人都搞呢啲啊！佢係賣相呢，還是係賣慘咧？唔知喎。係啊，即係佢話自己冇錢，可唔可以？哦，支持穿越中國之類。佢話賣相，哦咁都好啲。係啦，賣相咁冇問題啊。因為好多咧，佢就着到成身行頭係踩單車嘅，咁但係咧就話自己冇飯食啦，大家俾啲錢我食飯啦咁。其實嗰啲都係作古仔嘅啫。咩實在太餓了，請給我2元吃個飯吧嗰啲咧。呃得多啊！係啊，咁但係呢個就唔似係。對呢類嘢咧，好難估。冇錯。即係嗰種感覺就係。呢兩個就係賣照片。咁樣。即係好似喺香港咧，人哋撲喺度，哇！一齊去。係會扶啊嘛喺度。哇！呢度你撲喺度，你唔夠膽。冇㗎。嗰種感覺。係啊。即係俾人呃。就算要扶，都係快啲開個影相機先。係啊！嗰時喺火車站啊，又係俾人呃，又話啊，差幾多蚊啊，坐翻。係咪而家都仲有㗎嗰啲？係啊。實在太餓了，給我2元吃飯吧咁嗰啲咧。你消費咗大眾嘅同情心啊！冇錯。我哋唔好講呢啲啦嚇，唔係講嗰個嘅我哋。有燒鵝添喎，同埋呢個係賣燒餅、臭豆腐。嗱呢個臭豆腐唔臭㗎啦。先頭嗰個煙霧彌漫梗係唔得啦，於呢邊就誇張喎！哇！演唱會經濟真係好勁㗎，你又要去使錢，係咪？哇！呢度其實我覺得應該要轉埋係行人專用道，即係車唔入得嚟先得。其實入嚟佢都好難出得到去啦。過多幾個鐘頭之後都係咁嘅。哇！好誇張，
跟住警察先生考牌啊，紅燈啊！佢可以負責到3個月嘅咧，佢就會升職㗎啦喺呢度，係嘛？咁梗係我講嘅啦，我又唔係佢領導。嗱咁又過唔到㗎啦，跟住嗰日啊，我哋嚟接你啊，都係喺先頭臭豆腐對面嗰度等咗大概15分鐘到啦，咁樣先至兜過嚟，一兜過嚟就見到你啦。曼克萊呢度啊，全部都係人嚟㗎。係啊，即係唔夠而家多，但係都係好多。好多啊！有嗰啲咩亞文化嗰啲二次元即係嗰啲啊，即係唔係係咁樣？應該講係夜晚12點，全廣州最多人就應該就係呢度嘅。我可以咁樣落定㗎。係啊，唔瞓覺嘅法温啊！哇！仲有人踩單車添，好繁忙。咁喺前邊呢個位置咧，過去就係永東巴士站，可能佢都唔俾巴士入嚟，再入嚟都出唔翻去。係咯。哎呀，呢啲人好易嗨啊，大佬咁樣。係啊。站位。係啊。喺啊，司機路都過唔到啦，係咪？點過到啊？行人啊，咁啊，我哋啊快啲過，多人過北京路咁嘅感覺，同埋呢啲盞燈係好快嘅，閃緊啦已經。問題啲行人行得唔夠快，原因咧就係呢度有太多呢啲擋住條路嘅。真係超級多人。單車啦，又有喺度乞討啦，又有走鬼啦。先頭咧有2個執勤嘅警察先生行過都唔會講，因為各司其職，佢管唔到呢啲嘅，佢唔可以干預呢啲嘅。正佳廣場啊，又係另外一個旺地，飲咖啡啊，又或者賣下波鞋啊咁樣樣咯，同埋佢睇下佢老細唱歌跳舞啊咁嘅。咧就可以更清楚咁睇到天河南裏邊有幾旺啊！呢個位咁望埋去，似唔似喺度行緊花街啊？又或者呢個位置咁樣等過馬路，我哋先係咪咁樣過嚟咯？哇！嗰啲車幾誇張啊嚇！咁鬼多車轉緊過嚟，又有轉左嘅，又轉右嘅，其實真係好玩嘅咩喺天河，樣樣都係要排隊啊！精神空虛啊！老婆話佢哋，咁我唔係嘅。大灣區咁多人，佢唔係一次過個星期都要嚟噶嘛。啲車啊，停曬喺嗰度。係啊！哇！冇講話依家其實疫情嗰陣都係不遑多讓嘅啫，唔會好得喺邊嘅啫。面八方咧，嗰啲車啊、行人啊，都係湧緊過嚟嘅。咁啊，又有本地車牌啊，香港車牌都有嘅。咁係幾好玩嘅。天河南裏邊有帶隻狗狗出嚟咧，你仲可以喺度俾佢飲水啊。同埋呢度係俾隻狗仔綁住喺呢度嘅咯。同埋便便啊！一嚟到啊，個女又話帶我哋行下超市，咁咪入去行下啦。話呢個門好似冇乜人咁嘅嚇。哦嗱，如果要飲嘢咪呢度咯，使唔使翻去先頭嗰度逼啊？係啦，係嘛？都唔同嘅嗰種氛圍，有時候係要逼下先過癮嘅。我哋唔後生，我哋唔知呢種心態。蝴蝶校園唔係咁講。呢個麵包店係喎，但係價錢亦都係貴啲嘅。肯定咧，香港一定係咁噶啦。因為佢哋用嘅奶。體育用品，哇，好鬼多人喎！交易會啊，又有新車落地，哇，好型啊呢個！入到嚟商場有垃圾桶啦呢度。咁啊，商場裏邊就遲啲咧，過多個月度咧，就會再多啲人噶啦，因為天氣熱啊嘛。
洋人咧都係喜歡翻啲大啲嘅車嘅， 30萬，係咪？幾靚啊！真係好大，30。喺度小鵬。呢邊就係我哋廣州嘅龍頭嘅小鵬啦，都幾多人睇喎。哦，睇 Mona 嘅啫係。喺度有寫車嘅，P7 加 G7 X9，10零萬，係最高性價比。P7 加，即係嗰部個樣好有趣嗰部咧，停喺我哋屋企樓下。佢好似特斯拉嘅，咁同埋仲有呢個啊新款40，啊！係啊，呢個係油電混合嘅，好似係。而家都幾犀利啊！佢賣嗰個。嗯，仲有小米嘅，但係會唔會嚟到呢度賣電子產品咧？咁啊都唔出奇嘅，唔出奇嘅。我哋而家咧就打算過去天河城啊！我老婆話朝頭冇食嘢，買啲壽司。咁而且嗰度又近地鐵站，我過去天河城啦，應該係西北邊嘅，轉左。今晚食。都冇食。係。咁另外咧，呢度其實樓下都係有餐廳㗎嚇。嗱呢個位置係睇到嘅，又係好瘋狂㗎，多人到。咁我哋應該係唔會落去㗎啦。幾恐怖！係啊，好焗㗎會。呢度都仲好啲，下邊真係唔掂。尤其你再入埋個餐廳更弊，你知唔知點解全部要攞呢啲板擋住咧？但係呢一層其實冇乜所謂嘅，佢驚啲人跳落去啊！一方面啊做下宣傳啦，二來咧就算唔係宣傳咧都要喺度擋一擋㗎，真係㗎，係咪？你喺隔離天河城試過幾單嘅，真係最中意咁嘅，落去食嘢啦！哇！係啊，海洋世界。機龜多人5A 啊，我都唔知。電梯都停埋添，要行上去啊！多人到咁凄涼，喺度出翻去啦。佢哋又喺度推廣緊，可以帶啲寵物入去商場嘅。而家好多係專做年輕人生意嘅商場都係咁㗎，亦都印證到我哋之前所講寵物經濟係大有所為咯。嗰個梗唔係一個有玩電雞㗎嘛。係啦，老闆冇出嚟開 show 啊，咁肯定係冇咁旺㗎啦。如果開埋 show 會再旺啲咯。實在真係好多人，呢度又係咁樣嘅噃。先頭嗰度塞完車，咪就喺呢度出翻嚟咯。哇！真係誇張。我試下朝頭早嚟嘅，即係去睇牙醫嗰啲咯。咁喺嗰度落車咯，行過對面。咁啊，梗係同而家比爭好遠啦。而家多人100倍到咯。好誇張嘅，真係刺激啊！我哋行上邊定行下邊？天環又係另外一個都要使唔少錢先入去嘅地方啊！因為我哋經過咗我哋嘅前邊。鏡頭正前方就係天環廣場啦。咁其實你喺度一穿過去咧，就係陸運小區嚟㗎啦。咁啊，所以咧點解會咁火爆嘅？咁啊，附近全部都係呢啲專賣店啊、蘋果啊、撈啊、化妝品啊、萬豪啊咁。但係嗰度咧就稍為平民化少少啦。係啦，係咪？中軸線就啱啱經過陸運小區。咁啊，所以你話係咪有心想要改造佢拆就賠錢就拆到㗎啦，冇嘢嘅。就係差依一忽啊嘛，可能係。係啊。而且好耐㗎啦，嗰個小區。好耐啊！我哋陸運會40年啦。
係啊，係咪？40年都冇乜大變化，嗱周邊就變晒。周邊就變到不能再變啦，已經全部都變晒。我當年我都係嚟睇過陸運會開幕式rehearsal 㗎。我當年咧仲係要坐巴士嚟㗎，喺廣惠路嗰度係專程開一趟巴士嚟呢度睇啊！真係搞慣啊，坐好耐嘅。當時條路冇咁靚，依家唔係，依家行翻去都唔係好耐嘅嘢嚇。我哋而家就唔係行翻去，行過吉之島啦。之後我哋就嚟到吉之島啊，咁啊落去坐地鐵，經過如果有壽司賣就買啲壽司翻去食咯。呢度啲出品唔錯啊嘛！哇，上邊整個鐵棚嘅點解？好笑，即地氣啊！成個大排檔咁嘅小食。呢度有冇開咗30年啊？有啦，97、97、96、97。地鐵通嗰時啊，咪就96、97咯。1號線通嗰時，呢度有。呢啲老牌商場係最老牌嘅。最老牌啊！真係。仲留得低嘅話，但係呢度好多賣化妝品嘅，好多嘅。啲老牌商場都係咁，一樓多數都係賣化妝品嘅。哦。都有睇完演唱會嚟到呢度使錢，仲有優惠添。呢啲咪就係演唱會經濟咯。廣交會來賓，有即時翻譯機，有外幣兌換。係，不過要去到喜來登1樓大堂。係。街市冇錯。之樓。不過變化好大呢度都。執勝未來街市。係啊，其他執晒未來街市都唔會執，因為自己㗎嘛。但係或者其他都搬晒租晒出去。但係就未來街市就仲要保留住，寧願租出去。你都租唔到啦，你嗰啲其他嗰啲都要縮減㗎，邊啲咧？同埋喺未來街市裏邊咧，仲有個飲啤酒嘅小酒吧㗎，好有趣。唔知間仲有冇咧？你去睇下。而呢度咪就係酒吧咯。你買完啤酒就可以喺度飲咯，不限啤酒㗎嚇。現場即刻打，好過癮㗎。哇！我哋而家嚟到呢度係養基站啊，1號線轉5號線啊，啱落地鐵，地鐵仲好多人嘅。哇！從先樓嗰啲全部都係人嚟到呢度，突然間覺得好安靜啦。冇講錯，仲要今日特別多人啊！演唱會啊，真係一啲都唔超。食又冇啖好食。餐廳又要排隊。我哋又翻到嚟屋企啦，咁啊睇下咩食先，都好豐盛喎。呢個撻係我嘅，即係得一個嘅，應該有2個㗎。呢個嗰啲醬汁已經流晒出嚟啦，同埋仲有壽司咯。哇，歪晒！我食個撻。早2日咧天氣仲好涼爽啊，嚟到而家又變得好熱啦。係咁噶啦。翻到嚟，我食個撻喎。食啦。但係擺咗咁耐，淋晒咯。你話真係而家洗咗佢聽日都多。天河係好玩係有人氣嘅，不過真係實在有啲熱多啦已經。已經唔多人。得唔得？你睇我啲蘋果得唔得？得唔得？應該得啊。好硬咯，唔脆，係啊，唔脆。梗係麻麻啦。其實咧嗰度咩都試過啊嘛，係。係啊，真係。同香港比距離好大。好大我睇見啦。好大，非常大。10幾蚊㗎。一個。係啊，10幾㗎。你喺澳門人哋嗰啲好食到鬼㗎嘛。係正揾笨嘅。所以咧嗰條路嗰啲咧真係麻麻地嘅啫，我覺得。次次去嗰邊都冇啖好食嘅。所以我哋咪買呢啲食咯，不過做到歪晒。好啦，唔講啦，我哋食嘢啦。食晚飯，半晚飯。